最猛嘅係佢竟然話航空公司話嗰班機 cancel 咯，你明唔明 ？cancel 喎！大家好，咁我哋話咁快又要去新嘅旅行，其實都唔係話咁快㗎啦，其實都過咗半年㗎啦。對上一次去旅行應該係12月嘅時候，而家都4月、5月啦。應該係我出片出得慢，剪片剪得慢，所以先顯得好似又去旅行咁。咁我哋今次嘅目的地係大家都覺得會比較危險嘅地方，都應該比較危險，就係菲律賓。咁咧，今次最危險嘅地方咧係得我一個飛。唔係成個 trip 得我一個啊，係得我一個喺香港飛過去啫。因為我啲朋友全部已經前幾日已經飛咗去菲律賓啦，咁今日剩翻我一個喺香港飛過去士砵，有啲驚。我啲 friend 嚇我咯，話你上機嘅時候你小心啲行李啊，話有人試過喺個飛機度已經俾人偷咗成沓錢。我係飛5J 嘅，哇！講起我想講，我真係經歷咗好多磨難。我今朝準備諗住試下 online check in， 點知我 check in 完，我冇登入個 account， 即係冇 create 個 account， 我用遊客嘅形式去 check in 啦。然之後我再唔知點解佢又要我登入個 member， 跟住登入完之後，我又發現連唔到我之前 check in 個 account， 然之後結果咧，我放棄咗。然之後佢呢一度香港機場咧有一個機器啦，直機個機器啦，跟住我按直機嘅機器咧。即係佢編咗一張話叫你去直機櫃台去搞啦，然之後去直機櫃台搞先搞到最後，所以我唔知係咪我問題啦，我 online check in 好似有少少阻滯啦，所以結論都係好嘅，結論我都係喺 check in 嗰個 counter 度搞掂晒，其實都好好彩嘅今日。其實我行李咧超咗差唔多1kg，但好似我由 check in 到嚟呢度咧冇人 check 我行李重量咯。即係連個 size 都冇磅，我唔知會唔會到時喺機口度會 check 啦，會捉機 bag 啦，跟住應該唔會嘅。咁咁如果有機 bag 就同香港嘅 LCC 講聲對唔住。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唔係我哋係我準備登機，然之後飛過去宿務啦。咁其實我比較擔心一樣嘢就係咧，佢哋俾咗張電話卡我嘅，但係入邊係冇錢嘅。本來係諗住我喺香港呢邊咧連咗 WiFi， 然之後插嗰張卡，跟住佢哋再幫我充值咁樣嗰啲啦，都好複雜。其實我都聽唔係好明。點知佢哋因為佢哋要喺菲律賓嘅另一個城市飛過去士砵，即係佢哋喺飛機上邊都冇網絡，都收唔到我信息，所以應該都幫我整唔到。即係而家個問題就係我飛到過去，可能我就冇咗聯絡咯，但係冇人揾到我嘅情況。但係我今次聰明啊！因為我驚咧，我喺嗰度俾人拐走啊，坐 Grab 又好危險啊！我唔知我 Grab 好似有啲問題，連唔到 Visa 有啲咩問題啊。總之我避免呢啲所有嘅問題，我做咗一個應對嘅方法，就係我 book 咗機場接送。我覺得係需要嘅，因為我真係好驚咯，我自己一個飛到過去菲律賓。跟住佢幾好咯，因為我喺 trip.com 嗰度訂啦，咁我可以直接按我個航班，然之後佢直接幫我安排咯。但係有啲擔心個位係我過到去，我連唔到 WiFi， 我 contact 唔到個司機。不過應該唔怕嘅，係咪咧？啱啱講起 trip.com 啦，因為我訂機票今次係用 trip.com 嘅。但係文文係同我一齊去，但係佢提前去啦。跟住佢好黐線，成件事係佢用攜程訂，咁佢係要中轉，佢係澳門飛去馬尼拉，再喺馬尼拉飛去菲律賓嘅一個城市啦。即係佢係中轉之後飛去其他城市嗰班機出現咗啲問題要 cancel 啦。咁正常佢會幫你調後面嗰班機嘅近啲嘅時間咁樣去轉啦。但係攜程唔係咯，攜程係直接2班機幫佢轉晒啦，即係澳門飛馬尼拉嗰班又轉咗第2日咯，即係將佢嘅行程夾硬推遲1日咯。但係我哋上網睇過咯，即係中轉後面嗰班機咧，其實喺原本計劃嘅日程裡面係有第2班機可以轉噶咯。
咁我哋唔止我哋兩個去嘅，仲有一個我哋公司嘅同事去啦，即係佢係叫 William 啦。咁 William 咧，佢唔係喺 Trip.com 或者攜程上面買嘅，佢直接喺宿務太平洋航空嗰個 airline 個官網度買嘅。即係佢係都有 cancel 啦，佢後面嗰班機，咁佢係直接幫佢安排比較近嗰個時間，即係佢唔會係第一班澳門飛馬尼拉嗰班轉咯。咁文文咧就想即係同 William 一齊嘅行程啦，即係唔想係連澳門飛去馬尼拉都褪遲一日啦。咁佢想要翻原本佢喺澳門飛去馬尼拉嗰班航班一樣嘅。咁點知我哋打過去啦，佢話冇晒飛咯，所以幫佢轉唔到。跟住但係佢官網度仲有得賣嘅，佢話冇晒飛喎。然之後我哋溝通咗好耐啦，佢先話係嗰個中轉嘅一個組合係冇晒飛啦。咁我哋就問下佢可唔可以嘗試喺航空公司嗰邊同我哋轉翻一啲近啲嘅時間咁樣嗰啲啦。咁跟住佢哋應承我哋話同航空公司去溝通啦。點知溝通完翻嚟同我哋講話，澳門飛馬尼拉嗰班機 cancel 咯。咁佢 cancel 嘅話，咁我另外一個 friend William 飛啲咩啊？真係飛啲咩啊？咁佢冇理由係 cancel， 即係你話冇位又好咩都好，都唔係 cancel 呢個答案咯。即係佢係堅持話啊，我們英文部的同事有跟那個航司去溝通，然後航司說那班飛機 cancel 啦。我想問 cancel， 跟住我即刻叫 William 去 check 啦，係冇 cancel 嘅咯。跟住我哋打翻過去啦，同佢講啦，話嚇 cancel， 你再跟他確認一下，即係你同佢哋確認一下，然之後係咪真係取消？因為我哋另一個朋友喺官網買係冇取消嘅喎。跟住話好啊，我聽日最遲10點鐘之前回覆你啊，我再去了解下咁樣。咁我哋等到飛嗰日嘅10點鐘啦，佢打翻俾我哋就話係確定係 cancel 咯，跟住問我哋而家想點咯。哇！最主要搞好亂啦，跟住我特登錄晒音噶啦，即係我哋問嘅話係佢對接嘅人係唔係同一個人，然之後佢哋係超唔通咯啲資訊，然之後我哋嘅要求佢係完全唔明，定係唔知想打太極定係點啦，總之係完全溝通到我好懵啦。最懵嘅係佢竟然話航空公司話嗰班機 cancel 咯，你明唔明 cancel 喎？咁 William 飛啲乜嘢啊？我嗰日仲送 William 機咯，我想講我送佢走咯。咁最後咧，我哋都係屈服喺呢個強權之下。即係佢又話，即係我哋有損失嘅情況下可以賠最多500蚊咯。但500蚊點夠啫？認真，你酒店又要退，跟住又蝕咗一日行程，咁我蝕咗一日嘅假期係點樣賠啊？認真冇辦法，唯有嘅就係慢慢推遲一日，即係跟佢哋安排，即係佢哋推薦嘅行程咁樣去改機票，然之後走咯。哇！我真係同佢溝通到超嬲咯，我想講佢仲要係我第二日10點問佢嗰程咧，佢係不停咁樣話係 cancel，咁樣話英文部嘅同事去聯絡嘅，咁航司係真係話 cancel 嘅咁樣嗰啲，但我唔明點解佢堅持去注咗個點，就係話英文部嘅同事去溝通咁樣咯。即係佢係咪如果俾人踢爆咗之後，可以話啊英文部同事可能溝通上有啲錯誤，佢英文唔係咁好咁嗰啲都可以賴嗰啲。我想講，即係大家如果要去旅行嘅話咧，其實我都比較建議大家喺官網度買咯，因為官網佢如果改啊或者 cancel 啊，咁佢會幫你改到個航班嘅彈性會高啲咯。其實如果大家係去第三方平台去買機票嘅話咧，都揀啲會比較多好評嘅第三方平台啦，比較信賴啲嘅咯。我想講，即係我哋咧事後咧碌翻小紅書啊咁樣嗰啲啦，佢係不停係有超多壞話，話申訴唔到啊，話咩退唔到嘢啊，或者服務態度好差，客服打太極咁樣嗰啲超多咯，所以大家要揾好啲留言。攜程我而家高鐵票都唔喺嗰度買咯，因為佢攜程高鐵票買咧有麻煩，咁咧攜程度買啊，咁不如係咁樣2306度買，認真攜程仲貴啲添咯。如果我係港澳居民身份證，好似冇 account 咁樣嗰啲咧，或者要搶位嗰啲，佢要加啲錢嘅，咁不如直接喺嗰度買。咁攜程我覺得哇真係唔得，大家盡
盡量避雷啊！大陸嗰句咪叫避雷，係避雷啊！咁我而家要上機啦，大家菲律賓見，拜拜。